5000蚊一方嘅交付標準俾到你，你見過未呢？呢度被譽為咧中山版嘅豪宅標杆，以及咧交付天花板嘅。今期帶大家去睇下嘅。咁呢度咧仲係咧第4代嘅黑科技住宅啦，而且咧佢嘅使用率咧係高達咧100%嘅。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玩留意 channel， 我係 Jojo。今期咧嚟到咗我哋中山市中心嘅南區遠洋天鑄嘅第2期嘅，走帶大家入去了解一下。咁依家 Jojo 咧簡單同大家咧介紹翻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個交通情況同埋佢區域嘅情況嘅。咁睇翻我哋嘅區域圖啦，我哋項目嘅所在地咧係位於我哋嘅永安1路呢度噶。咁佢同東區嘅片區咧只係咧1路之隔嘅啦，東區係響呢一邊嘅，咁我哋屋苑位置就響呢一邊啦。隔離咧2公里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嘅中開高速啦。咁呢條高速嘅話咧，可以快速接駁到我哋嘅深中通道啦，快速接駁到我哋嘅深圳各大口岸嘅，全程只需要咧1個鐘到個半鐘嘅時間嘅，就可以翻到去口岸嗰邊啦。咁佢嘅生活配套咧，周邊3公里內嘅3大商圈咧都係圍繞住佢嘅，有我哋嘅天虹商圈啦，同埋我哋華發商都啦，仲有我哋嘅利和商圈嘅。再帶大家咧去睇翻我哋成個銷售中心嘅一個沙盤位置嘅，而報到沙盤位置咧 ，Jojo 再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啲基本情況嘅。依家 Jojo 咧入到嚟我哋銷售中心入邊啦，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我哋屋苑嘅一啲在售情況同埋基本信息嘅。咁現時我身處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屋苑嘅正門口呢度啦。咁我哋銷售中心位置咧都係喺呢度入邊嘅。咁成個屋苑嘅話咧，佢咧係咧佔地3萬平方米嘅。咁佢成個屋苑咧係分2期開發，現時賣緊係我哋2期呢邊嘅。咁2期咧總共係有7棟嘅成個屋苑。咁1棟嗰邊啦就係矮啲嘅呢度啦，一棟咧佢係做一個商業嘅配置嘅。咁成個屋苑其他6棟咧就係以一個小高層嘅，總估樓層咧都係響24到32樓之間嘅。咁而家現時咧賣緊嘅咧就係響我哋嘅2棟呢一邊嘅。咁2棟嘅話咧，現時咧佢在售嘅面積段啦就係咧140啦，同埋我哋嘅116方嘅。咁現時咧嘅單價咧都係咧17000蚊啦，到我哋2萬蚊一方嘅。咁佢呢度咧係打造咗咧黑科技第4代嘅一個住宅嚟㗎。咁聽講呢度成個屋苑嘅話咧，佢仲打造咗一個咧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啦。咁會所咧會響翻我哋屋苑嘅正中間呢一度嘅。咁會所啦涵蓋咗咧有我哋嘅一啲書吧啦、健身室啦、瑜伽室啦等等，會客廳啊呢啲應有盡有嘅嘢，連泳池都係有翻響呢度嘅。咁我哋成個屋苑嘅話咧，可以講咧，佢無論咧係佢嘅配置啦，定係佢嘅一個裝修啦，佢嘅一個標配咧，俾到俾大家咧，都係一啲一線嘅品牌嚟㗎。因為佢呢度咧係第4代嘅黑科技住宅嘅 ，Jojo 都好好奇咧，究竟一個黑科技嘅住宅咧係打造成點㗎？咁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咁依家上到嚟我哋嘅樣板間呢度啦，咁先帶大家睇下我哋116方嘅4房單位。咁聽講呢度咧，佢嘅使用率咧係超100%嘅使用率嘅。究竟有冇咁黑科技咧？帶你哋入嚟睇下。咁佢呢度咧就咧設咗一個指紋拍卡嘅，仲兼且咧帶埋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攝像頭嘅一個密碼鎖俾到我哋嘅。哇！好似好高端啊！一入嚟嘅話，咁先嚟睇翻我哋嘅右手邊呢度，係一入嚟咧，佢咧係調咗一個咧控乾一體，啲洗衣機係擺咗嚟呢度嘅，鞋櫃都係擺咗嚟呢度呢個位置啊。咁我哋可以參照翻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啊。咁佢到時咧交付俾你咧就係冇嗰啲軟裝嘅嘢啊，即係啲櫃啊、家私家電嗰啲係冇嘅，但係其他嗰啲嘢咧都係有嘅。咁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嘅。咁廚房呢度咧，佢咧都係預留一個冰箱位置俾你啊，佢做到一個半開放式嘅。咁呢度你以為係一個開放式係咪？咁依家我哋都好興嘅，做呢啲咁嘅半可以推拉門嘅，即係你唔想做開放式嘅時候咧，咁你就拉翻邊佢咧都係得㗎。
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佢都預留一個明窗啦。咁呢啲咁嘅鏡櫃啦，同埋佢嘅呢啲三件套啦，仲有我哋嘅洗手盤啦，呢啲咧佢都係包含埋喺入邊嘅。咁我哋再嚟睇翻佢有啲咩智能化嘅嘢啦。佢呢個 mon 咧，佢呢個 mon 嘅話咧，佢咧係咧可以調晒你成屋嘅一個全屋嘅智能家私家電嘅。咁佢有冷暖風啦，同埋咧仲有新屋嘅一個系統嘅。全屋系統啦，咁佢呢度都會有顯示嘅。咁照明咧，呢度可以控制晒成屋嘅一個燈嘅一個開關嘅。咁呢度咧就係有翻我哋所有嘅一個設備啦，同埋可以切換我哋嘅場景嘅。咁你可以睇到成屋啦，佢每一個區域咧都係分好晒，每一個空間咧都係做到一個智能化嘅。咁佢冷暖都可以調埋嘅。咁呢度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其中一間房啦，因為依家現場咧呢度啱啱裝修好，仲喺度施緊工嘅樣板間啊。咁你哋可以睇到呢度咧，佢都係有做一個趟門啦，喺度隔開嘅。咁呢度係做咗一個細嘅書房嘅。咁睇翻出去景觀都係望園林嘅。咁仲有咧，俾個鏡頭你哋咧睇翻我哋嘅一個中央空調嗰度嘅，係喺頭頂嗰度係啦。咁呢度全屋係打造咗一個中央空調嘅，咁都係咧用翻我哋啲一線品牌，所有嘅電器咧佢可以交付俾你嘅嘢咧，都係用一線嘅大品牌俾到我哋嘅。咁我哋呢啲家具咧，佢咧就唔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原裝係冇嘅。咁呢度咧佢咧做到咧就係一個餐廳位置啦，咁佢擺咗一張梳化啦，咁背後咧就做埋一個展示場嘅。哇！真係俾我感覺呢度真係好高端啊！咁呢度就係我哋成個客廳嘅位置啊。咁成個廳嘅話咧，佢嘅開間嘅話咧係有成5米嘅一個開間嘅呢度。咁佢睇到係咪視覺感覺唔覺得好闊啊？嗱，呢度根本都唔似116方啊，俾我視覺感咧好似83、84方啊！講話呢度咧係超100%嘅一個實用率，你哋睇完之後覺得點咧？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陽台啦，咁陽台係超10米嘅一個長度嚟嘅。咁呢度嘅陽台咧佢係封咗窗㗎，做咗一個全景嘅一個落地玻璃啦。到時咧佢依家咧喺度施工緊，到時咧睇翻出去咧都係望翻我哋園林嘅。咁佢園林呢度咧仲未整好，但係佢呢度打造嘅園林咧係一帶綠景㗎，每一個景區嘅園林咧都係顯示咧唔一樣嘅景嘅。咁佢嘅園林咧打造咧係以我哋嘅東方山水嘅一個意頭啦去打造嘅一個主題嚟嘅。再帶大家要去睇埋我哋嘅一個休息空間嘅。哇！佢啲示範單位咧，我拍咗咁多個示範單位，佢呢度咧真係俾我一種好奢華嘅感覺，係咪啊？咁呢度係做一個動靜分區嘅，咁但係佢呢度係冇 set 太長嘅一個走廊嘅。咁呢度係我哋嘅其中一間房，因為呢度係4房嚟嘅，第一間房啦。咁呢度係打造一個兒童房啦。咁佢飄窗位置本身係送嘅，咁佢就將張床咧並埋去做一個榻榻米啦。咁呢度全部都做晒我哋啲櫃嘅。咁呢度呢一排櫃嘅話，可以收納到好多嘢噶啦。咁呢度都係一個收納櫃嚟嘅呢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展示櫃咧，可以插咗佢落嚟，我哋可以直接做一個吊頂嘅衣櫃都得嘅。咁呢度呢個位置，咁佢都係做咗一個180度嘅全景嘅窗啦。咁望翻出去都係望翻我哋屋苑入邊嘅。咁呢度咧都係擺翻我哋嘅書台位置嘅。咁其實都好實用噶，好似佢咁 set 咯。我又見到佢一個燈掣咧，就係咧每一間房咧，佢都會有翻一個燈掣啦。咁佢呢度咧係有閱讀模式啦、休閒啦，同埋進入離開啦，都會有一個燈掣，好智能化咁去調節我哋房間嘅。再睇埋我哋嘅呢一個公共衛生間嘅。咁公共衛生間咧，佢咧係做咗一個咧3段式嘅公共衛生間嚟嘅。成個衛生間俾我感覺咧就中規中矩，唔會話十分之闊落嘅。咁我哋衛生間呢度咧，佢咧都係有做智能化嘅吹風系統啦、換氣啦同埋取暖嘅一個燈掣喺呢度嘅。即係佢呢度同埋佢上邊咧係用咗我哋嘅一個冷熱風嘅，即係有時天冷咧，我哋凍得滯嗰陣時，佢沖涼房咧都有一個暖風出口嘅。咁呢個就係用我哋歐派嘅一啲一線大品牌啦。再嚟睇翻我哋嘅呢一個房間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其中一個房間啦，因為現時仲喺度施工緊嘅。咁呢度係放咗我哋嘅1.5米嘅3邊落床位啦，佢衣櫃位置係放咗喺呢度嘅。咁你可以睇到每間房嘅空間咧都係用一個中央空調嘅。咁我哋成屋嘅話咧，佢有客廳位置啊，同埋每間房都可以調到呢一個中央空調嘅。
咁佢呢度啲燈掣咧，全部都係有 set 好晒俾你噶啦。咁其實呢個智能系統咧，你仲可以換語音召喚到啦，我哋成間屋嘅燈啦，同埋咧可以操作咧去開燈關燈嘅，手機下載一個 app 都得嘅。咁呢度咧係 A 櫃咧就做在喺呢個位置啦。咁呢邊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梳妝台都得嘅，或者做啲展示櫃。咁佢呢個房間咧係連埋我哋嘅陽台㗎。咁呢度就有2間房啦，同埋啱先個細嘅書房。其實咧，啱先我見到咧細嘅書房隔離呢度咧，其實仲有一間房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最後一間房啦。咁佢主人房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咁佢嘅梳妝台都係 set 喺呢度，呢度預留一個明窗俾我哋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衞生間位置啊。咁衞生間嘅位置嘅話咧，佢做咗一排大嘅一個鏡櫃俾我哋嘅。咁所有嘅嘢咧都係有齊晒俾我哋噶啦。咁佢呢度可以做一個企浴，其實我覺得佢呢個位置可以做一個浴缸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位置係夠晒大嘅。再出嚟睇翻我哋嘅休息空間，主人房嘅休息空間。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佢咧係做咗一個1.8米嘅3邊落床位俾你，夠晒闊落，夠晒我哋用噶啦。主人房嘅空間，佢仲擺咗一張梳化喺度俾我哋休息嘅。咁佢飄窗位置咧係揼咗去嘅，可能有啲房間嘅飄窗唔得揼啦，咁有啲房間嘅飄窗揼得到嘅話咧，咁發展商呢邊都幫你揼走晒，咁睇到成個空間都闊落好多啊！咁佢都係預留一個180度嘅窗咧，俾我哋睇翻出邊嘅美景嘅。咁現時咧發展商嘅呢一個戶型嘅話咧，佢單價咧係17000啦到2萬左右嘅一個均價嚟嘅，樓層都係有得選擇嘅，因為佢都係啱啱先至開始開售嘅啫。咁我哋再去睇埋下一個示範單位。咁呢度咧係2梯3戶嘅，呢兩邊咧都係咧142方嘅大4房嚟嘅。咁對面嗰度咧，佢咧係116方嘅4房啦。咁依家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嘅142方嘅。咁142方嘅話咧，佢咧係打造咗咧16.5米嘅一個4開間嘅大橫廳設計嘅，而且咧超12個採光面嘅，每一面採光咧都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先嚟睇下佢嘅交付標準。我現時身處位置呢度呢個單位咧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呢度咧我係冇諗到佢嘅廚房設計一個大 U 型嘅台咧，呢張飄台係做到嚟呢度俾我哋用㗎。咁佢呢啲門咧細節上邊咧全部都係做好晒俾我哋先交付俾我哋啊，所以我覺得都係貴到佢嘅品質上邊咧都係物有所值咯。咁佢所有嘅櫃咧全部都係一式個用翻呢一種式交付俾我哋嘅。咁3件套咧採用都係方太嘅一啲1線大品牌嘅。咁佢嘅洗面盤呢度咧都係有翻俾我哋嘅。咁我哋嘅廚房啲燈嗰啲插座啊，全部都做晒喺呢度嘅。咁基本上咧都係夠晒用噶啦，而且佢嘅廚房收納空間係做到好多櫃俾我哋用嘅。呢度有冇見到啊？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佢地下嘅地磚係做一個阿瑪尼灰色俾到俾我哋用嘅。咁牆身咧，佢做咗一個咧白色嘅一個魚膠漆嘅。咁佢細節上邊咧，真係其實即係細節上邊真係做得好好嘅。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入嚟嘅嗰間房啦。呢一間房咧，你可以做一個百變空間，做一個茶室啦，或者係做翻一啲休閒空間俾我哋都得嘅。咁呢度係做咗一個咧180度嘅一個窗。咁呢個窗嘅話咧，望出去景觀咧都係望翻園林同埋外邊嘅街道嘅。即係佢啲細節做得好，你睇下呢度，我哋呢度可以擺翻啲杯啦，或者擺翻一啲我哋廚房一啲用品啦，喺度收集都得嘅，仲做埋好多插座俾我哋用咯。咁呢一個單位佢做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咁佢成個開間嘅話咧，啱先都講到係16.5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呢度就係佢嘅主陽台呢度啦。咁主人陽台呢度咧，佢咧都係超10米嘅一個闊度嘅。咁佢望翻出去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園林入邊嘅呢一個陽台，真係好闊啊！可以2個人咧企喺度咧打羽毛球都唔過分啊，我覺得。咁佢嘅大橫廳設計嘅話咧，一般咧我哋嘅餐廳位置咧係 set 翻喺呢度嘅，咁呢度做翻我哋客廳嘅一啲位置嘅。咁呢度就係嘅電視啦，咁呢度你可以擺翻啲嘢喺呢度嘅。咁呢度就係餐廳，呢度就係客廳位置啊。咁呢一邊呢個空間咧，你都可以好好咁做翻一個中式嘅一個飲茶嘅茶台啦，或者擺翻我哋其他嘅一啲收納櫃、酒櫃都得嘅。咁呢個飄窗真係，呢個窗真係好大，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觀。因為我現時咧身處係3樓嘅示範單位，所以睇嘅嘢咧就矮咗啲，
買高幾層嘅話咧，應該睇落去嘅視野咧會更加開闊、更加靚嘅。咁我哋再嚟睇翻佢嘅休息空間嘅。咁休息空間呢度咧，佢咧係有一間房嘅。哇！呢間房堪稱比主人房啦，係咪啊？真係好大啊！佢呢度。所以講點解佢呢度超100%嘅使用率咧？我終於明白咗啦。如果唔想嚟睇嘅話，係完全唔知啊。咁呢度咧，佢呢個房嘅話咧，起碼可以放得落一張1.8米嘅3邊落床位咧，都唔過分。仲可以打造一個獨立衣帽間嘅，喺呢度呢個位置可以做一個細個嘅衣帽間都得㗎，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睇埋對面啲空間嘅。咁呢度都係一間房嚟嘅。咁呢間房都四正先啦，而且仲好闊落咯。咁佢可以放到啲1.5米或者一個單人床咧，都係 OK 嘅呢度。咁呢度都係做咗一個180度一啲大型嘅明窗嘅。再嚟睇埋呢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做一個3段式嘅公共衛生間啦。咁衛生間嘅嘢咧，佢全部冚唪唥都係交付俾你嘅，鏡櫃啦、洗手盆啦，同埋我哋嘅馬桶啦，仲有我哋嘅花灑，呢啲全部都係有標配翻俾我哋嘅，仲有一個推拉門俾到我哋嘅。哇！咁佢呢個櫃嘅話咧，其實收納到好多嘢喺入邊嘅。我哋再嚟睇埋我哋嘅第3間房嘅。呢度咧就係我哋第3間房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咧都係有一個大嘅一個窗台啦。咁佢所有房間嘅一個飄窗都係突剝咗走噶啦。咁睇到顯到成間房都好闊落。咁呢啲每個房間嘅智能唔面板咧，佢都係有嘅。啱先都已經講到噶啦。咁佢呢度可以調一個休閒模式啦、閱讀模式啦。仲有好多呢啲成間房嘅燈帶啊，同埋我哋啲主燈啊都係有嘅。咁佢房間咧交付俾你咧，佢有翻中央空調，每一個空間都係有中央空調嘅。咁佢啲燈咧就冇主燈嘅啦，主燈係一盞燈泡俾你嘅。咁啲燈線即係嗰啲線形燈啦，都係有俾翻俾我哋嘅。因為依家好興做嗰啲咧無主燈啊嘛。咁佢嘅走廊咧都標配翻一啲筒燈俾到我哋用嘅。咁再嚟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嘅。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佢咧哇好大啊！呢個主人房有冇見到啊？你睇下，好大啊！真係放到一張咧2米嘅3邊落床位，一啲都唔過分咯。我覺得好正啊！你諗下，你自己每日早上擘開眼視就可以見到一個咁正嘅一個大窗喺度喎，望出去嘅景觀更加正啦，係嘛？咁佢呢度咧可以做翻我哋嘅衣帽間嘅。咁你呢度可以放梳妝台嘅位置啦。咁兩邊可以做一啲豎立嘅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只要成間房咧你好好咁去利用翻咧都係唔錯啊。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發展商咧應該係講求風水嘅，因為有啲人咧就覺得咧唔好天花板咧唔好有啲角嘅。咁佢呢度好好咁咧做咗一個我哋嘅天花呢度包咗邊嘅，有冇見到啊？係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獨立衛生間啦。咁衛生間咧佢嘅所有配置咧同翻我哋公共衛生間係一樣嘅。嗰啲咁嘅收納櫃咧全部都係有翻俾我哋嘅。馬桶仲配咗一個智能馬桶啦，同埋咧仲有我哋嘅一啲花灑呢度都係有嘅。咁現時咧呢一個單位嘅話咧，佢均價咧都係咧17,000到2萬蚊左右嘅一個單價嚟嘅。咁發展商嘅話咧，佢咧都係有搞翻一啲優惠政策俾到我哋嘅，都有一啲折扣嘅。咁具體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到現場呢度了解一下嘅。咁如果跟住中意買嘅話咧，我哋係直接返現金俾到你哋噶。咁上方咧就有我嘅一個聯繫方式嘅一個電話喺上邊嘅。如果要嘅話咧，提前1日 call 翻我呢邊嘅。咁呢度咧究竟有幾智能咧？等陣咧我哋都會插一張圖咧話俾大家聽咧，佢一個交付標準係有啲咩品牌嘅。咁 JoJo 呢邊嘅話咧，我哋公司咧每逢咧星期1到5嘅話咧，都係有車咧喺香港嗰邊接你過嚟睇樓嘅。咁每逢週末咧，我哋都係有一個睇樓團啦，喺香港太子站啦，以及深圳福田口岸咧上車嘅。咁一個第4代嘅黑科技住宅嘅話咧，你哋睇完之後咧，覺得佢點咧？覺得佢嘅使用率咧有冇超100%咁多咧？而且你覺得咧17,000到2萬蚊呢一個均價嘅話咧，值唔值得喺一個地段呢度，市區一個地段呢度咧買一套咁嘅樓咧？你覺得佢嘅奢華程度咧有冇你想象嘅咁好咧？咁我哋咧下一期視頻咧再同大家咧分析下一個樓盤。咁呢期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